晏晝食炒飯，炒飯入邊好多嘢㗎，洋葱咧 cauliflower rice 啦，芫茜啊，仲有咩添啊？洋葱飯係必然㗎啦嚇，咁午餐肉啦。有一樣嘢就係、一拎起咗爛咗喎，好啦，幾十年嘅煲啦，即知都可以換一個新煲啦。呢個湯嚟嘅合掌瓜，呢一個合掌瓜雞，唔知係唔係應該話燒雞骨啊，就係咁啦，爛咗啦，乾啊，啲塑膠乾啊脆啊，呢隻就冇事。兩片椰菜，半隻紅蘿蔔，剪出嚟嘅腐皮邊，蝦肉、蛋皮、冬菇絲。覺得菜唔夠，再加咗啲沙律菜落去，糖、鹽、豉油、蠔油調味，倒埋呢啲落去，煮埋佢。晚餐做好啦，就係呢個煎腐皮卷啦，一啲菜啦、麵啦，同埋一塊牛扒。